個鐘頭其實係。OK，咁跟住咧，好啦，克林頓咧知道咯，即係真係 official 咁知道咗，而真係有啲咁嘅嘢，有晒文件喺度，咁啲文件係真嘅啦。Stephen Curry 佢唔係軍部啊嘛，佢唔係軍，佢只係民間一個。其實我相信咧，即係喺佢而家嗰個咁樣嘅，即係喺個世界上面做一個咁樣嘅運動咧，其實應該都有好多人一貫係幫緊佢手嘅。如果唔係都幾難會做得到嘅。係。因為我自己估計咧，即係你諗下一個普通嘅醫生，係咪先？你一個醫生嚟嘅，係你要做咁多嘢咧，咁你要有咁嘅資金同有 connection 嗰個嘅，係咪先？係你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即係背後都有呢個。先至可以接觸到，即係最簡單啦，都係講句啦 ，Stan。我同你而家寫信要去見啊，曾蔭權都未必會見你啦，睬你都傻啦，咪就係咯。加上佢而家又話，接我你不理啦，所以就係話佢點解可以咁做咧？佢哋冇講到，就冇交代到，但係只不過佢呢件事佢係曾經做過嘅，係啦。咁亦都當時咧，咁佢見完之後，即係總統唔知嘅，總統係唔知嘅，即係唔佢係知道有呢樣嘢，但係佢唔知道呢樣嘢原來真係咁緊要嘅，係。咁跟住咧，好啦，即係好荒謬嘅，好荒謬嘅，即係佢哋係完全係唔可以接觸到有關嘅嘢都唔知，唔知。咁有趣係，都幾有趣。即係其實影子政府乜巴咗，其實都幾有趣嘅。佢哋即係佢哋喺度，究竟佢哋講緊大話咁樣，我都唔知啦。咁嗰本書係咁樣寫咁嘅叫。O K，佢就話佢唔知。係啦，係啦。咁跟住咧，咁就去到一個場面咧，就克林頓咧就揾咗另外一個人去見啊 Stephen Curry，即係隔咗一段時間之後，係啦，就揾另外一個人去同佢講，就話咧咩人啊呢個？呢個係佢嘅一個朋友嚟嘅。哦，係 Clinton 嘅朋友。係啦，即係咁唔係政府人。係啦，咁就去咗同佢講，跟住咧就話咧，克林頓總統咧就已經明白究竟發生緊啲咩事。但係佢唔能夠可以幫到你做啲乜嘢喺表面。因為佢唔想，好似今日嘅總統咁被行刺。哇！呢個就係佢講嘅説話。哇！呢句嘢嗰個背後嗰個潛台詞好勁。係啊，嗰啲咩事即係你而家講，首先個潛台詞即係講緊你克林頓如果要去做嘢，就可能俾人暗殺。第二個潛台詞即係話，甘迺迪總統俾人暗殺嘅原因咧，都好有可能同外星科技爆料有關係。有呢個可能性，即係就咁聽落去，我哋咁猜想就有呢個可能性啦。就因佢冇好明確咁樣講出嚟啦。佢只不過話我唔想好似甘迺迪咁俾人行刺，所以我係唔可以出面幫你做到任何嘢，但係我會 support 你，即係我會繼續支持你喺背後。OK，就係咁樣啦。我就依書直説嘅啫，其實。咁但係佢跟住即係落嚟到呢件事之後，就佢就跟住，所以佢就好夠姜咁樣，即係 Stephen Curry 好夠姜去做好多學藝演講，就因為佢將背後其實有個退役咗嘅政府或者係有啲有權力嘅人都會幫緊佢做緊嘢。其實都好多 conspiracy 嘅嘢，可能佢冇寫入本書度都唔出奇嘅。講真，因為之前佢有一個幾得力嘅助手係女人嚟嘅，就係無緣無故咁死咗嘅。喺佢嘅即係喺佢嘅文章裏邊咁講嘅。咁佢自己就覺得有人相信，可能都係影子政府用一啲唔知乜嘢嘅武器係 target 喺佢哋身上邊，令到佢哋忽然間有 cancer。OK，但係佢又身為一個醫生咧，佢知道如果係一個 cancer 咧，你係可以揾到個 cancer 嘅源頭喺邊度，嗰啲癌細胞係由嗰一個位擴散開去嘅，但係揾唔到佢身體裏邊嘅癌細胞嘅源頭，即係佢呢個腦做到。咁即係呢個 OK， 就好傷心嘅，因為呢件事。OK，哇，好驚而家，不過唔驚。但嗰本書已經出咗都幾年㗎啦，呢啲都唔係話即係咩話最新資料。係啦，不過可能就唔係咁多人接觸到呢本書，咁就可能冇睇到㗎嘛。OK，係啦，好精彩啦！今日真係精彩，即係將美國軍部啊一啲嘅陰謀嘅嘢咧，即係都講。